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樣嘢非常之重要嘅，但係往往咧都有好多朋友忽略佢啦，甚至唔理佢嘅。到底係咩呢？就係白平衡啦。白平衡呢，我相信有好多玩數碼相機嘅朋友呢都唔會陌生㗎啦，因為呢總會喺部相機入邊呢都會見到，例如有太陽啦，叫 daylight 啦，有 tungsten 啦，有 fluorescent 啦，即係光管啦 ，cloudy 啊 ，shade 啊，跟住仲有個 custom 嘅，就係自定嘅白平衡嘅。白平衡呢，其實係一個色彩展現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設定嚟嘅。而色彩設定呢，其實並唔係你部相機入邊嘅叫做 picture style 啊、picture profile 啊，到底用乜嘢嘅color space 啊、Adobe RGB 啊、sRGB 啊，其實唔係啊。我哋要展現色彩出嚟呢，其實係靠白平衡。因為白平衡係平衡乜嘢？其實係平衡個光線嘅色溫。我哋又冇需要真係將啲簡單事情複雜化嘅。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影相係影乜嘢？我哋其實係影緊光。即係話呢個世界，我哋如果眼前係冇光線嘅話呢，我哋影唔到嘢出嚟㗎。呢個相機就係吸光線。咁光線從何而來啊？正常嚟講就好似呢個窗出面咁樣。如果我哋用太陽嚟做標準嘅話呢，可以講太陽嗰個色溫咧，大概係5600左右啦。太陽光咧，其實係一種白色嘅光，相機都好需要光線啦，就係優質嘅光線啦，同埋一個良好嘅色溫去展現翻呢樣嘢本身就係咩顏色嘅。我哋係咪一定要每一次都一定要非常之真實準確咁呈現眼前嗰樣嘢嘅顏色呢？其實我覺得係由多方面去判斷嘅，因為如果你係影一啲產品嘅，你個客人必須要你非常之準確嘅顏色。咁至於喺我嘅角度呢，坦白講，我係從來都冇一定要 exactly 係追咩色嘅，因為我自己個俾自己個寬容度呢，都闊嘅，因為記得我哋影相呢係要滿足我哋自己。除非你頭先所講嘅，你個客人指定係要點，你就要做啲嘢，其實係滿足佢。咁但係喺我自己，除咗記錄啦，你記錄希望係記錄正確你眼前嘅色彩之外呢，會唔會有啲創作嘅元素擺喺裏邊呢？閃光燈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可以隨時增加唔同嘅光源啦，亦都係改變唔同光源嘅色溫，而創造到一個全新嘅一個色溫嘅一個組合，令到我哋嘅照片入邊咧產生多重嘅色溫。係咪真係見到粒太陽，我哋就設定太陽啦？如果見到多雲，我哋就設定多雲。我覺得呢一個係你最入門嘅時候你可以咁樣做嘅。但係我知道有更多嘅朋友咧會選擇，咁不如用 auto 啦。你學唔到，你更加學唔到。唔係話自動有用定冇用。我相信有好多場合嚟講咧，其實自動係都 OK 嘅，甚至好過你自定嘅，因為佢 auto 嘅意思咧，佢就唔會淨係喺 amber 啦，去到 blue 嘅呢個位去 auto， 佢甚至係 green 同 magenta 佢都會自動去調整。OK， 咁所以 auto 唔係一個大嘅問題，但係你如果長時間去用 auto 嘅時候咧，第一你學唔到，第二就係我哋自己如果加入一啲創作性嘅設定嘅時候，相機係唔會知道噶嘛，咁所以佢點會知道我心想嘅嘢呢？例如我自己呢一支閃光燈，我係特登增加1500K 左右嘅色溫上去嘅，咁我就刻意將現場嗰個色溫呢，好想佢偏冷嘅。咁大部相機點會知呢？你 auto 嘅話，從來唔會知嘅。咁所以你如果從來都只係設定佢喺自動嘅時候，你係冇辦法學習得到底白平衡可以帶俾你有幾大嘅可能性同創作性。我知道有好多朋友咧，可能一開始都會抗拒用閃光燈嘅。我亦都並唔係話叫主張影乜嘢都係用閃光燈，只不過可能有好多人錯覺咧，就係阿 Muse 就淨係識打燈啊，或者係最中意打燈，乜嘢都要打燈。其實唔係，只不過係
用閃光燈嘅話咧，你嗰個可能性一定係更多更大。如果你了解更多白平衡可能性，你就會了解到底我哋點解用自己嘅光線係會創造到更多你肉眼睇唔到嘅結果出嚟。係因為我哋除咗去 balance 叫做平衡到嗰一點，攞翻正確嘅顏色，喺創作性上邊咧，佢係大得好緊要嘅。所以開頭我覺得未認識太深數碼攝影，又或者去玩呢個 white balance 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唔緊要嘅，慢慢學，慢慢去嘗試。咁但係起碼咧，而家係建立咗第一個 concept， 就係白平衡係攞嚟做乜嘢嘅？本身係攞嚟平衡光線嘅色溫，而達到一個叫做所謂準確展現翻我哋眼前嘅色彩出嚟。必須要好好學習點樣去平衡你眼前嘅光線。OK， 色溫係其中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部分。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咧，亦都係更重要嘅。冇錯，呢個係非常之廣泛嘅，就係光啦。因為光就會帶出色溫，暗啲嘅時候，呢個顏色咧展現出嚟係特別瘀黑嘅，亦都係唔 saturate 嘅，即係你個飽和度係好低嘅。OK， 咁但係如果你強光照落去嘅時候比較光啦嚇，你係會特別除咗光咗之外，你眼前嘅顏色會更加 vibrant， 綠色嘅樹。OK， 藍色嘅水咁樣啦，你發覺陽光照咗落嚟之後，望落去，哇，特別精彩嘅。成張相咧真係用手機影都好靚噶啦。冇錯，呢個唔係你手機勁唔勁嘅問題，呢個係個太陽嗰個光嘅質素嘅問題。咁所以有良好嘅光源嘅話咧，你眼前嘅景象啦，都一定係會更加好嘅。咁所以白平衡有冇特別好需要好複雜咁嘅設定咧？其實係冇。因為如果你嘅現場嘅光線係唔多好嘅時候咧，坦白講，乜嘢白平衡你都好難搞嘅。就算坊間有好多嘅一啲產品叫做幫你balance 個白平衡啊、color checker 啊、灰卡啊、傳統灰卡，其實全部都幫你唔到。因為就算灰都有好多層次嘅灰嘅，同埋偏紅嘅灰啦、偏綠嘅灰啦、偏藍嘅灰啦。咁我哋用乜嘢嘅灰叫做 eyedropper 點落去就叫啱啊？其實係冇嘅。我覺得用灰卡只不過係一個入門第一步嘅一個 step 去俾你參考。咁所以咧，千祈唔好不斷去轉咗牛角尖去諗到底乜嘢嘅方法叫做係最好。冇嘅，呢啲嘢全憑係攝影師嘅眼睛去決定。我哋影相嘅時候，你部相機有冇設定咗一啲多餘嘅嘢？對我嚟講，咩叫多餘嘅嘢咧？可能對你哋嚟講係分嘅，即係好玩嘅、有趣嘅，就係一啲 picture style 嗰啲係俾你玩嘅，就等於有好多人中意影寶麗來咁樣啊。而家有啲數碼寶麗來，其實入邊已經自定、已經設定好某一啲攝影嘅風格，一影出嚟就好韓國 style、日本 style 咁樣。嗰啲係一啲玩具，我覺得係玩嘅。係因為佢已經唔預你會有更多嘅 post production，又或者更多嘅要求喺裏邊，咁所以咧，你部相機正常嚟講，我係唔需要設定任何嘢喺裏邊嘅，因為其實佢都係一部電腦嚟嘅啫嘛。你個檔案出咗嚟，佢可以順便加啲味精俾你㗎，即係加啲 contrast 啊，甚至顏色嘅偏移啊，呢啲嘢佢可以隨便可以做得到嘅。佢係一部電腦嚟㗎嘛。咁但係乜嘢叫做標準咧？其實都冇嘅。唔同嘅品牌根本就唔會有一個叫乜嘢嘅一定嘅標準嘅。咁我呢個咧係 Sekonic 嘅一個 Spectral Master 光譜儀咯，我叫做測光譜嘅。咁佢可以測到呢一支燈光線嘅光譜啦，測到佢色溫啦，測到呢一支燈嘅顯色度啦 （CRI） 啦。我前邊有一支 LED， 撳一下，你見到呢個光譜咧都 OK 嘅，豐富嘅，就又有藍啊，有黃啊，有紅啊，即係話咧，佢展示光線嗰個能力咧都 OK 嘅。咁我撳一撳個 CRI 俾大家睇下，都幾勁。咁即係話呢一個 LED 咧所展示出嚟個光線咧，都真係唔錯噶啦，已經好有條件展示翻我哋想睇到嘅色彩出嚟。因為一般如果照明接受得到啊，照明嘅光，即係話一啲室內嘅燈膽啊，例如我呢個 house light 咁上高嗰啲啊，
嗰個 CRI 其實係好低嘅啫，得80幾嘅啫。80幾就係適合一啲家居啦，照明咯嚇。咁當然照明都不能夠太差啦。咁但係可以肯定嘅，我哋攝影所用嘅 LED 嘅光線咧，其實要求係更加高嘅。我哋再參考一下呢一盞。咁我擺入啲啦，因為佢而家同時間就受到我呢啲 LED 嘅影響，咁所以我擺入啲就睇下到底入邊嗰粒燈膽見唔見到啊？咁我呢粒燈膽係咩嚟嘅咧？咁當然就係而家家私 IKEA 嗰啲燈膽咯。你見到黃冚冚，總之擺喺屋企攞嚟做 decoration，攞嚟裝飾用嘅。咁你見到大概係2700K，OK，即係 tungsten 咁樣嘅色溫啦，都唔係話太差嘅。因為而家呢個年代咧所出嚟嘅一啲燈膽 LED 燈膽咧，其實都唔差嘅。而家咧已經係下晝嘅時間啦，我哋睇下窗出邊啊嗰個色溫。喺我工作室玻璃窗出邊咧係顯示6400。咁你見光線係好暗啦 ，CRI 亦都係得94點幾嘅啫。咁唔係話太陽就係最好嘅咩？的而且確係，但係太陽喺正午嘅時候，正午嘅陽光猛烈嘅時候，照出嚟嘅光線係最好嘅。而家咧天陰，好似想打風咁啊！其實而家係天黑啦、暗啦、光線唔好啦，加上好重要嘅，我哋呢啲大廈咧，其實嗰度玻璃啊，某程度上係好似 ND filter 咁樣，其實係減光嘅。你個光嘅展示能力啦，亦都係差咗，所以佢 CRI 都一定係差咗。就算係好天啊，我都係見唔到太陽嘅，因為太陽唔喺呢一邊啊嘛。OK，我哋所得出嚟嘅光其實全部都係光線嘅一啲反射嘅光線嚟嘅。OK，咁係咪所有即係見到玻璃窗就用呢啲光？我諗大家開始理解啦。所謂嘅良好嘅光線就唔係話見到自然光就一定係良好光線。咁可能有啲比較轉牛角尖嘅就係中意用現場光啦，中意用現場光。其實中意用現場光真係冇所謂嘅，你見到咩光你咪攞嚟用咯。希望分享嘅就係自然光都有好多嘢需要判斷，同埋有更多嘅嘢需要我哋去學習，需要我哋去體驗、去認識。唔係話而家 LED 唔好，但係你而家睇下我哋而家即係唔好用閃光燈啊，最好就係呢一支 LED。所以呢支 LED 長時間都係照住我嘅。點解我會揀一支好嘅 LED 照住我？點解我唔會揀呢啲啊？因為我現場氣氛好，唔會啦。我覺得有好多嘢係需要繼續持續性去學習嘅。包括我哋想學色溫，色溫其實並唔係純粹講俾你聽，你部相機入邊嘅白平衡校幾多 K， 又或者係校即係太陽啊，校燈膽啊，並唔係純粹呢一啲嘢咯。呢一啲嘢係太表面，我哋部機點樣操控啫？如果唔係講白平衡，我都唔會講好多集喎。我有好多集已經講過白平衡㗎啦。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如果真係對白平衡係真係有興趣嘅話咧，睇翻我以前講過白平衡嘅一啲影片，會有更多詳細嘅一啲示範啦。咁我希望今次嘅分享咧，會令到一啲新玩相機嘅朋友咧，對白平衡了解更多。我哋其實係需要嘅係良好嘅光線。呢個係更加重要嘅，下次再分享。